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oftware Server 呢個節目。咁今集咧繼續咧又去翻我 Photoshop 裏邊嘅一啲教學啦。咁記得上一集咧同大家咧就分享過咧，我做一個動態嘅照片啊。咁即係我喺網上我成日見一啲叫做 Similar Graphic 啊。咁呢啲 Similar Graphic 咧就令到呢幅相咧有一個動態嘅效果。咁啊上集咧都講過啦，我哋將一個瀑布啦，咁為一個靜態照片嚟嘅。咁我加啲嘅技巧咧，就令到佢變成有一個可以流動嘅感覺。咁今集咧去到第二部曲啦。咁其實而家咧喺畫面都見到噶啦。嗱呢幅相咧，下邊部分咧你見到咧係一個靜態照片嚟㗎。咁啲人都係唔喐㗎。咁而上邊嘅雲咧，你見到咧喺度流動緊。咁同上一集去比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啊，天空上面啲雲咧，咁啊肯定唔係我加工令到佢喐噶啦。其實本身用咗兩種素材啦。第一個咧就下邊嘅部分啦，見到幅相啦。而上邊個雲咧，其實係一個影片嚟嘅，咁將兩樣嘢就合成為一，咁令到咧就變成一段咁嘅影片啦。今集咧我會做兩個示範，咁啊先做一個比較簡單嘅，咁容易去做啦。咁啊跟住咧就會做呢一個效果啦。咁呢個效果相對嚟講比較難做少少。咁最主要就話我哋點樣去大呢個效果啦。其實好似呢幅相咧，見到個天空啦，同埋下邊嗰幅相嘅部分咧，其實兩個顏色咧個差異都比較大嘅，所以我哋容易將佢咧做一個去底嘅效果。但係大家都要留意下，除咗個天空之外啦，樹葉嘅邊緣啦，同埋你見到有啲嘅雕塑啦，佢中間都有啲天空㗎。咁你而家你都見到咧，其實啲雲咧飄過嗰時候咧，中間嗰啲空位咧，仍然咧我哋做咗個去底。所以咧有時遇到呢啲類相咧，我哋要小心啲去處理嘅。咁呢幅相究竟我到時我點樣去底，將個天空去走咧？一陣間我去下一步咧就會示範下啦。嗱，首先咧睇下第一張相嘅樣子先。嗱，呢幅相第一張嘅相片啦，你見到個天空啦、個海面啦同啲山咧都比較容易去區分㗎，所以我哋比較容易去做㗎。所以個完成效果我唔睇啦，咁我直接去到個 Photoshop 裏邊去做啦。咁就咧我預咗兩個嘅天空嘅影片啦，有兩張相嘅，咁我都放咗喺網上面咧，大家可以下載咧同我一齊去做嘅。首先咧去翻 Photoshop 裏邊咧睇下我點樣去處理啦。今次咧打開咗 Photoshop 啦，咁我預先咧已經將呢幅相咧載入咗去裏邊噶啦。咁除咗呢幅相之外咧，我要再入埋個影片喎。我哋喺檔案裏邊啦，開啟舊檔案，做嘅方法同我哋載入相片一樣嘅啫。咁我哋揀翻我哋今次用個 Video One， 我開啟。當你開咗呢個影片之後咧，你發覺咧下邊咧會多咗個時間軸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開嗰時咧唔見時間軸會點嘅咧？唔緊要㗎，我只要喺視窗裏邊咧，我哋揀翻時間軸，我打開剔好就可以㗎啦。咁如果我哋唔要咧，亦都可以刪咗佢嘅。跟住咧我要去翻個相片裏邊啦。我想將呢張相片咧縮翻細少少先，因為我上次咧就去到最後咧，我 output 一個影片嗰時候咧，我先將佢縮細。但係咧影片出街之後咧，有朋友咧反映俾我聽，但做出嚟咧有少少跟唔到啊。咁佢就話發覺咧就會突然間兩邊多啲黑邊出嚟，所以我今次咧就將幅相咧先縮細咗佢啦。咁啊去到後邊做嗰時咧就冇咁容易混亂啦。所以咧我哋影像啦，影像尺寸咁呢度咧就可以將我幅相縮細啦。咁縮細嗰時候咧，留意下我哋呢位置啊，我哋要有個鎖仔嘅。如果刪咗鎖仔嘅話咧，個比例唔會跟翻嘅。譬如假設我將佢縮細 720P。見到幅相咧扁咗嘅，所以我哋咧一定要開住個鎖仔嘅。咁還原翻佢先。嗱，我再做一次啦，影像尺寸。今次咧開翻呢個鎖啦，我哋揀 720P。嗱，點解我揀 720P 咧？就希望像素唔好太大啦。好多時個影片咧，我哋會用 1080P 嘅，咁我哋視為叫做高清啦。咁但係嗱，好似我哋放咗網啦，或者放上咧社交網站啦，我哋未必需要咧咁大像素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揀咗 720P 咧，就比較咧細少少。雖然個電腦嘅速度咧都唔需要太快嘅，咁但係咧我哋記住啦，我哋個高度係 720P 啦，但係個闊度咧自動嘅。咁我今次咧出咗嚟係1080喎，咁我要記住呢個數值啦。我哋確定，見到幅相咧縮到好細啦，咁唔緊要㗎，我按住 Ctrl 加咧再放翻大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改變個影片嗰個像素啦。咁啊同樣方法啦，咁我哋揀翻影像啦，影像尺寸啦。咁今次我哋係咪用 720P 咧？咁我哋咧就想希望咧用翻個闊度咧同佢一樣，因為高度唔緊要，我用唔晒呢個天空嘅1080。嗱，頭先咧我哋闊度係1080嘅，所以我哋用翻1080。咁你見到佢高度咧係608啊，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唔緊要噶，我哋因為我用唔晒佢高度嘅，我哋確定嗰度咧揀轉換，
見到咧就細咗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咧呢個影片咧佢係16:9嘅，所以咧見到咧相對嚟講咧個比例有好上少少唔同，所以咧我要改翻去啦。我哋搞翻影像版面尺寸，我將6080咧改為720。咁你見到咧上下有啲空白嘅，唔緊要啦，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可以一陣間去，亦都係會處理埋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咧就係呢個影片嘅長度啦。咁而家啲影片長度咧係30秒嘅。如果我哋唔需要咁長嘅，我想大約咧用15秒已經夠啦。我哋可以再將佢拉翻細少少嘅，拉去15秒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一拉完之後咧，佢會短咗啦。完成之後咧，去翻相片嗰度啦，將呢幅相片咧複製咗去，咁啊傳選咗去啦。跟住咧拷貝，跟住喺呢度咧，我哋揀編輯貼上。咁貼完之後咧，你發覺咧唔見咗嘅喎，因為我哋係做影片嘅關係咧，佢會擺喺後邊嘅。咁你見到咧呢度咧多啲嘢出嚟嘅喎。咁我點樣去將佢擺喺呢個雲嘅上邊咧？我哋好簡單，第一件事我哋要將佢推上去，推上頂，離開咗呢個視訊嗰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推過呢邊，見到咧。而家幅相咧就上咗去頂噶啦，長度都係啦，我將佢拉翻長啲，同佢下邊個雲嘅影片咧同一長短啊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想將佢去底啦，將個天部分就唔要喎。咁呢幅相退去底咧就非常容易嘅，我哋台操加放大少少好睇啲嘅。跟住咧我揀翻呢個快速選取工具，睇下我筆刷夠唔夠大先，好似細咗啲啊。大約係100像素啦。咁喺呢度咧就拉。呢度拉唔使拉咁多嘅，呢度掃佢啦。咁啊選晒個地面啦，一啲山啦。咁發覺啲山咧有少少咧可能選唔晒嘅，唔緊要，我哋放大啲。見到咧選唔晒喎啲山，咁我哋可以將個筆刷咧刪細少少啦，揀翻支筆啦，筆刷咧今次咧我哋用25啦，細啲，可能都唔好夠啦，我用15啦，喺度咧就拉佢啦，掃。原來我揀錯咗喎，我揀翻嗰個選取工具，我筆刷咧放翻細少少啦，100，我哋用15啦，差唔多啦，喺度掃佢，掃埋呢啲邊緣啦，比較靚少少嘅，呢度都係啦，攞翻啲邊緣，好啦，上邊最頂嗰度，睇下呢度咧都係啦，呢度我按佢，有啲地方咧唔係咁靚咧，喺度按下佢就可以噶啦。海面咧，因為佢呢個咧係水平嘅，問題都唔大啦。好啦，放翻晒佢，只要按 Ctrl 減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，我按完晒之後咧，去翻我哋 Photoshop 嘅右下方啦，我哋按一下呢個即色片，按落去，即刻咧見到個雲就出現咗咯。跟住咧再熄咗圖層。有時 Photoshop 咧，我哋唔熄呢圖層咧，我拉唔到嘅。咁呢度咧熄咗先，熄咗之後咧，我拉幾多咧，我哋又唔知喎，咁點算啊？唔緊要，我哋打開個檢視，我哋揀翻一個尺標，開翻呢個圖層先。我哋拉條喺上邊尺標嘅位置咧，我拉條線落嚟，拉到呢個水平線呢個位置。咁呢度咧，我一陣間我啲雲咧唔可以高過呢條線噶嘛。好啦，跟住咧我熄咗呢圖層啦，得啲雲啦，按翻呢個移動工具，我後再推咯，推到去大約係咁上下啦。我哋唔好過呢條線啦。跟住呢條線我唔要點樣咧？將佢移埋去，推翻上去，咁又唔見咗啦。我跟住咧開翻呢個圖層啦。咁我見到咧而家咧有個天啦，有個地啦喺度啦。咁我拉呢個時間軸咧，見到啦，就係啲雲咧就喺度喐啦。最後咧將呢個影片咧我哋輸出咯。我哋揀檔案，我哋揀轉存，跟住我哋揀演算視訊。跟住我哋要做咧就係俾個名佢啦。咁佢而家會跟翻佢原先個名，叫 Video 1。咁我改咗個名佢啦。跟住就係儲存個資料夾啦。如果唔啱，你都可以改佢。咁我改咗佢啦，我改翻我原先擺嘅位置。就係中間呢部分啦。咁我哋咧就基本上咧，佢會跟翻我哋原始嘅尺寸嘅。咁同埋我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揀邊個輸出。咁我打開佢，呢度咧好多唔同選擇。通常我建議咧，我哋可以揀翻 YouTube。可能咧，我哋呢啲影片咧都可能放上 YouTube 嘅，或者去 Facebook 啦之類咁嘅地方。我哋揀翻 YouTube， 揀翻 720P。咁揀完之後咧，你發覺到咧，佢個像素咧唔同咗喎。咁喺呢度咧出現問題啦。
相信好多朋友睇完我上集之後咧，呢一度咧就錯咗啦，因為你發覺頭先我張影片咧個闊度咧同埋高度啊，高度係720嘅，但佢闊度咧係1080嘅，但係佢內置咗咧係1280嘅喎，咁相對嚟講咧佢多咗200，所以咧佢兩邊多個黑邊，所以喺呢度咧，所以我哋咧就要改一改啦，1080，所以留意翻我哋要改翻尺寸，最後咧其他嘅我哋都唔需要喐佢啦，我按演算。咁樣咧，佢就會繼續去做噶啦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佢冇乜特別顯示嘅。但係呢個製作時間咧都比較長噶。隨時一個15秒鐘嘅影片咧，可能你花一分鐘都唔頂啊。咁我睇翻你部電腦嗰個速度啦。咁完成咗呢一個之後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將佢轉成一個 GIF 檔案嘅喎。咁我其實上一集都教大家，咁今集咧我都再做一次啦。我哋揀檔案啦，我哋揀轉存。今次咧我揀呢一個啦，叫儲存為網頁用，按落去。咁呢個時間都要等一等嘅。今次轉成呢個 GIF 咧，時間比頭先更加耐嘅。其他嘅設定咧，基本上我哋都唔需要改嘅。留意嘅都係個影像尺寸啦，闊度1080，高度720，就係啱啱頭先我幅相片個像素啦。咁如果你話當初我係設定成正方形嘅話，就可能720乘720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呢位置咧就係720乘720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按儲存，咁擺翻我哋嘅資料格啦。同樣咧，我改翻個名咧叫做 Similar1 啦。儲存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我只要打翻開個資料格裏邊，揾到呢兩個檔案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想做埋另外幅相啦。今次咧我會做快少少啦，因為最主要咧就係我去底方面咧有少少唔同嘅啫。咁其他做法都完全一樣噶啦。好啦，我刪咗啲檔案先，咁開翻兩個檔案啦。咁我今次咧就 Photo 2啦，同埋 Video 2兩個檔案一齊開咯。咁我哋按住個 Control 可以選晒兩個檔案噶啦。好，第一件事去翻幅相度啦，將幅相改變像素，影像啦，影像尺寸，同樣啦，我哋愛翻 720P， 闊度嘅留意到1080，跟住我哋影片同樣。影像尺寸，闊度嘅係1080，影像版面尺寸，高度改為720，長度嘅我哋唔需要用長啦，我同樣咧我用15秒鐘左右啦。好啦，跟住去翻相片度啦，我將佢全選 Ctrl A 啊 ，Ctrl C 我哋可以複製佢咯。我哋快嘅，我哋 Ctrl V 貼上去，見到影片喺後邊嘅唔緊要，推上去頂，變咗另外一個 layer， 推翻去前面，拉翻長。今次問題啦，我點樣去旋呢一個咧？因為好多窿都係喺度嘅，留意下，我哋先喺度咧，我哋揀色板，我哋用呢個方法去底都容易啲嘅。咁當然啦，睇翻你幅相，所以我哋揀相係好重要嘅。幅相能唔能夠咁容易去底咧？我哋喺呢度咧就要留意下啦。因為咧藍色咧，呢度綠色咧，呢度咧都係比較啲色係相差遠嘅。雖然好多窿喺度啊，但唔緊要，我哋好容易做嘅。我哋睇下啦，我哋揀紅色，睇下嗰個天同地嘅差別點樣，好似唔係太明顯。我哋揀綠色點去？呢個咧好一啲。我哋再揀藍色，咦，藍色好喎，原來發覺咧兩個差異好大啊！咁我就用呢一個啦。但當然你幅相唔同咧，可能咧用個方法唔同嘅喎。跟住我哋揀咧選取，我哋揀色彩範圍。咁而家咧佢係40嚟嘅，我睇下先，點落去佢白色位置。見到呢幅相咧，而家選得幾靚嘅喎，好似咧上邊咧選晒，下邊咧黑色嘅，黑色地方佢唔選嘅。我哋按確定。但係你有問題嘅，見到咧，因為呢條柱咧都係白色噶，同埋有啲地方咧都係白色噶，所以佢都選埋喎。但係唔使擔心嘅，我哋做啲加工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咧，我用翻個選取工具。今次咧我用減，因為呢度選多咗嘢啊嘛，我哋要減翻佢，減咗佢。首先咧我放大啲。呢啲地方咧叫做啲窿咧，佢幫你選埋噶啦。但係選埋呢條柱，所以我哋要減咗佢。我呢度拉落嚟。按一下，見到咧佢有連條柱咧冇選到咯，呢啲地方見到啦，
我選咗嘅。咁而家想將個筆刷咧放翻大少少，30啦，咁我好啲嘅。咁我哋可以選範圍咧快啲。嗱，選咗呢拉佢，呢啲地方咧我都係啦，拉高啲，睇下有冇地方咧係選咗嘅。好似人咧都選咗，我咧就拉佢。呢地方我哋唔選嘅，我哋唔要嘅。我哋望一望佢，我哋選咗佢。其實呢地方我哋咧好快脆掃就得噶啦。呢啲燈柱都係啦。選完晒之後咧，就我哋咧縮翻細咗，Ctrl減。跟住咧發覺咦唔係喎，呢度咧又好似咧少咗啲嘢。唔緊要，我哋按翻個加號啦。呢度拉跟住就選翻啦。減好呢度撳佢咧。咁啊，而家就靚好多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想將佢做一個去底啦。我按呢個即色片按落去，咦，發覺咁樣喎。其實原來咧，我哋而家咧將佢反轉咗去底嘅，要嘅嘢唔同咗，唔緊要嘅。咁我只要咧按住呢個即色片，我哋揀影像，我哋揀調整，跟住我哋揀負片效果，將佢反轉按落去，見到唔同咗啦。所以因為咧我哋選嘅方法唔同咗，所以唔使驚嘅。因為頭先我哋選咗天空啊嘛，一按嘅話咧，佢自己留翻個天空出嚟，個樣咧就非常之怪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同樣啦，我想拉翻個條線出嚟，喺呢度拉條線喺呢個位置啦。意思話我有啲雲咧一定要高過呢條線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因為有啲雲一陣間咧唔可以過呢條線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會穿崩噶。跟住咧我熄咗呢圖層啦，去翻呢個雲咯。按住呢個移動工具再推高，推到呢度。係咪推高？睇翻你嗰啲雲啊！我呢啲雲咧見到咧呢個位置咧係屬於低空雲嚟嘅。咁如果用翻呢上面嗰橛咧唔靚，所以我要推高佢。如果你用翻我呢兩個影片嘅話咧，通常都要推高佢啦。推到呢個位置，開翻呢條線左嘅，我哋推翻走佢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播一播放睇下效果啦。出嚟咧，效果就幾靚嘅。而中間呢粒窿窿咧，佢都去咗底啦，幫我哋咧啲雲咧喺中間行過咧就好靚，好清晰見到嘅。好啦，最後咧，我哋將佢 output 成一個 MP4 檔案啦，或者一個 GIF 檔案啦。咁呢一部分咧，我就唔示範啦。咁呢幅圖咧，最主要咧，去底方面咧，大家學多樣嘢啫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咧就去到第3部曲啦。咁我下次再見，拜拜。